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，歡迎再次收睇我哋嘅 channel， 我係 Chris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極速分享一啲泰國最新嘅旅遊資訊。咁記得咧喺6月頭嘅時候咧，大家可能收到一啲新聞啦，就話一啲新嘅 Visa 會出台啦，又或者係原本一啲30日簽嘅地方咧變做60日。咁我哋好開心啦，咁諗住香港係有份噶嘛。咁結果咧，阿 Chris 咧就陸續咧嚟到6月尾或者7月頭咧，收到好多唔少朋友仔同我報告翻咧，佢哋入境泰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同之前一樣，得30日就冇任何嘅 update， 都係同之前一模一樣。咁究竟今時今日有啲乜嘢改變咧？就係 Chris 咧收到咧，原本話一啲續簽嘅情況咧係得7日14日啦，又或者係移民局咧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嚴苛啦。咁但係咧今時今日嚟到6月咧7月頭啦，咁佢哋咧續簽嘅方式咧已經改變咗，就係由原本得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嘅時間咧，可以簽多30日嘅。咁所以咧喺佢嘅政策嚟講咧都唔算係我哋嘅。咁如果係我哋需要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去移民局嗰度啦。譬如係30日就嚟到期啦，咁我哋就去移民局度再續簽30日。咁總數咧咁就可以有60日咧，就唔使出境之下咧就喺泰國玩嘅。接住落嚟咧，咁我就想再分享一啲咧依家續簽嘅最新情況啦，又或者大家注意嘅地方。咁如果係暑假咧需要嚟到泰國玩超過1個月嘅朋友仔咧，就千祈唔好錯過，記得 share 呢條影片俾佢哋知道。咁啊 Chris 咧就為咗尋求真相咧，就去咗呢一個曼谷最大嘅移民局 Jayawartena 呢一個咧 Immigration 嘅 Division 1嗰度咧就尋找答案嘅。咁但係去到咧原來就唔係呢一度，咁佢哋咧就同我哋講翻咧，依家續簽最新嘅地方咧就去咗呢一個原本 Jayawartena 呢一個位置嘅斜對面嘅一個舊商場，叫做 IT Square 嘅勒士。咁嚟到呢一邊之後咧，就有一個特定指定嘅 counter 咧，成個地方咧都係做一啲專門續簽嘅地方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叫做頭先講過啦，叫 IT Square 嘅地方，有一個殘商場嚟嘅。咁呢一度咧就只要大家咧嚟到呢一度填寫晒所有嘅 form 啦，去交翻俾嗰度嘅移民局嘅職員咧，咁佢哋就會逐張同你核對嘅。咁核對晒所有嘅資料咧，就可以喺嗰度咧繼續去排隊 step by step 咁樣入去。咁去到最尾 check 完咧，就可以俾錢咧攞簽證就 OK 噶啦。咁呢一度咧，阿 Chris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少少文件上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喺移民局嘅網上面咧，其實佢已經 update 咗少少嘅資料，咁大家咧亦都可以睇嗰度啦，又或者跟住聽阿 Chris 解釋都 OK 嘅。咁其實佢哋嘅列明嘅情況咧，其實就唔係太清楚嘅。咁佢哋需要啲咩文件咧？咁如果大家有留意翻咧6月時候入境泰國嘅簽證咧多咗個人，咁我唔知之前係咪啦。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，係咪一個叫做過30嘅嘢啦？咁呢一個咧原來就係一個免簽證30日嘅一個簽證。佢係咪一個簽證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咧移民局應該就係望住一啲國家去給呢一個人，然後佢可以擁有依家可以續簽30日嘅權利嘅。咁講翻文件方面咧，咁其實都比較簡單啦。咁就係之前講過啦，其實佢都喺移民局門口咧擺咗一啲叫做墮幕席嘅一啲 application form 啊，又或者一啲延期過期逗留過一啲咩罰則啊嗰啲 form 咧，基本上一定要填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一啲 passport 嘅一個 page 啦，即係照片頁嘅 copy 啦，同埋你簽證入境頁嗰陣時嗰個呢一個破30嗰個簽證頁嗰個 copy， 即係有效期1個月嗰個人個 copy， 同埋記得大家一定要去影相。咁記得如果大家嚟到泰國正常就唔會影相啦，咁去邊度影咧？咁喺嗰個IT Square 隔離咧，其實就有一啲影相鋪嘅，咁嗰間都幾發嘅，因為都係得佢一個人影相嘅啫嘛。係啦，咁嗰度咧就即刻影都即刻有嘅。咁之後咧就會有一啲呢一度冇講嘅一啲文件啦，就係一啲咧移民局當時咧就同我哋講咧，如果你想續簽30日嘅話咧，必須要喺你一間住嘅酒店嗰度咧，佢會開到一個叫做最少7日嘅一個居住證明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其實酒店咧每次喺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入 passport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佢會自動幫我哋喺移民局報到咗嘅。咁呢一份文件咧，就需要我哋出發去呢一個續簽嘅之前咧，就要同酒店佢哋講翻簽翻一份叫做地址證明，或者係一個我係嚟緊1個禮拜都仍然會住喺呢間酒店，咁所謂嘅一個地址證明俾移民局去睇到，咁先可以完成晒所有嘅續簽工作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哋收齊晒所有嘅文件之後咧，佢哋就會處理啦、排隊啦。最尾咧就收翻1900蚊泰銖咧，咁就可以續簽30日俾你噶啦。
咁可能睇翻呢一個網頁上嘅資料咧，就會比較準確。佢哋19蚊泰銖咧就要7個工作天之後咧，先可以批到個簽證俾我哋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移民局需要一個7天之後嘅一啲地址嘅酒店證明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咁如果大家咧真係超級趕咧，咁就可能3日內啦就俾1500蚊泰銖啦，甚至乎第2日想搞掂咧，俾5000蚊泰銖佢哋就 OK 噶啦。咁但係至於呢一個實際嘅詳情係點咧，就無從得知啦。因為正常嘅朋友仔咧都未必會需要用到呢個服務。咁另外咧就再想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就係曼谷嘅移民局咧同清邁嘅移民局咧並唔互通嘅。譬如大家咧喺泰國嘅曼谷你一路 stay 緊咧，突然間喺呢一段時間咧想去到清邁嘅話咧，就要特別注意。咁呢一度咧並唔互通嘅，佢哋嘅地址咧亦都係唔相通嘅。如果大家係諗住嚟到30日再續簽30日玩足2個月嘅話咧，就要留意呢一段時間咧，盡量就選擇喺曼谷嗰度做啦，又或者喺清邁就唔好喺呢一段時間，避免喺呢一段時間咧去周圍去啦。咁樣就譬如喺曼谷就曼谷，清邁就清邁搞掂先再飛去第二度玩，咁樣就會比較好啲。咁頭先咧就分享咗親身去到移民局嗰個殘商場咧 IT Square 勒士嗰度咧，就交晒所有文件去攞呢一個簽證啦，就 OK 啦。咁呢一度咧聽落都幾麻煩，或者排隊咧，其實分分鐘有機會排成日先搞得掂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，雖然佢比較方便，但係阿 Chris 咧就極度不建議。咁大家可以聽一聽啦。咁如果真係有信心嘅朋友仔咧，亦都可以試下嘅。佢喺移民局咧，其實喺出邊咧，周圍都擺晒呢一個牌咧，就係一個 QR code scan 入去咧，就可以電子交文件啊資料，然後攞到個簽證咁樣嘅。咁換句話講，呢一個嘅流程點樣做咧？首先 scan 咗呢個 QR code 入到去咧，要註冊一個會員啦，就係貨你嘅。咁記得啦，喺入邊咧要遞交翻頭先所講過嗰啲所有嘅資料咧，但係你並唔需要填寫噶啦，到時咧都係喺入邊打字打好你嘅個人資料啊，所有嘢啦。咁記得咧，到時你嘅簽證咧同頭先一開始講過咧，揀有個簽證地方咧叫做破30嘅，咁嗰個先係屬於你嘅簽證。咁去到最尾咧就交齊晒所有文件咧，亦都喺呢一個手機上面嗰個 system 咧俾埋個19蚊，然後可以揀佢去邊一個移民局嗰度搞呢一個攞翻呢個簽證嘅。咁呢一度咧，阿 Chris 就想同大家講點解叫大家唔好試咧，就係因為有位朋友仔非常之唔好意思啦，咁佢分享翻佢嘅經驗俾我知道咧，就係呢一個嘅 system 咧，咁佢無論咧你交唔交得齊文件，佢正唔正確咧，佢都唔會即時 check 到嘅，就照收你錢嘅。咁假設你去7日之後啦，嚟到移民局，移民局同你講翻啊，你啲文件原來唔齊嘅喎，咁呢個 system 又收咗你啲錢咧，咁移民局咧係對唔到呢一度收嘅錢嘅。換句話講咧，其實呢一個 QR code 嘅移民局做出嚟嘅 system 咧係一間外判公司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朋友仔假設係未有信心做齊文件咧，交咗錢喺呢一度咧，移民局嗰邊到攞 visa 咧，佢可以幫你做，但係佢會再收你一次錢1900蚊。而呢一個 app 收咗嘅錢咧，佢就會叫你同外判供應商自己解決，睇下點樣 send email 啊，又或者打電話俾佢哋退翻個1900蚊俾你。咁換句話講咧，Chris 就覺得呢一個咁嘅外判公司收咗1900蚊，如果真係搞唔掂，點樣退咧？我哋身為遊客，咁我點樣打電話去揾佢咧？咁假設佢有心係淨係識講泰文嘅，咁我點算咧？咁嗰位朋友仔暫時都未有更新翻消息，有冇退翻嗰1900蚊？咁但係咧，阿 Chris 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大家想試下呢一個 QR code，雖然佢方便，但係大家必須要確保自己交嘅文件咧係100%正確，而且移民局係 OK 嘅，即係呢一邊可能有機會就係佢哋做嘅嘢，唔同呢一邊做，呢度可能就批佢一個online 專係 submit online，然後搞掂到嘅就批翻個簽證過移民局嗰邊攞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阿 Chris 就長氣少少啦，就想同大家講，既然大家都有2個選擇，就可能大家選擇一下，睇下邊一個方便自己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呢個唔好，但係如果呢一個有啲乜嘢問題咧，就相信咧未必保障到大家嘅。好啦，今次嘅極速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希望咧呢一個續簽30日嘅最新泰國資訊咧可以幫到大家。咁如果大家之後一個免簽證30日咧真係變到60日咧之餘咧，呢一個資訊咧希望亦都可以繼續幫到大家。咁呢一個咧，因為佢最新嘅移民局政策咧，咁非常之多嘅朋友仔咧，又或者外國人咧，其實都係喺嗰個勒士嗰度見到佢哋都係用同樣嘅方式去續簽30日嘅。咁所以咧，至於之後有冇一啲新嘅一啲政策咧？
大家就未必知道啦。咁可能呢一個方式咧，對嚟緊呢一個暑假會嚟玩嘅朋友仔咧，希望可以幫到佢，都係同之前咧自由行攻略嗰一個情況一樣啦。希望大家嚟到泰國咧玩得開心，事事順利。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，記得喺留言啦，又或者喺 inbox 咧直接揾到我哋咧，咁我哋咧盡量會幫你解決所有嘅問題啦。又或者你喺 comment 咧，亦都可以講低你想知道啲乜嘢泰國嘅資訊啦。咁我哋咧亦都會盡量咧拍片分享俾大家知道嘅。感謝大家收睇，多謝大家。